好，而家試一試俾你睇。呢個位就掂住嘅，呢個做咗個記號。咁啊，成個企缸已經灌滿晒水㗎啦。嗱，呢個係個去水位。咁去到嗰個企缸尾咧，都齊晒水㗎啦嚇。咁啊，俾個整體嘅相俾你睇睇。係啦，咁樣喺今次嚟講就同你試足72小時嚇。咁啊，如果萬一佢真係漏水嘅話咧，唔會唔發覺嘅嚇。咁就個水位會低啦，或者係周邊啲牆身啦嚇，而家冚住咗啫，到時我哋會揭嚟睇，包括呢幅牆，甚至乎係呢幅牆。咁我哋睇下有冇異樣啊，睇下有冇濕咗啊咁樣咯嚇。咁啊，今日係禮拜五，所以咧就下個禮拜一先至過嚟睇翻嗰個防漏測試個結果嘅嚇。到時我哋都會射一射個牆身俾你嘅嚇，裝翻個花灑之後。